夏日熱啦，好熱好熱。哇，師兄搞咩？唱首歌？哇，最近熱到出汁，好似去咗東南亞，濕鬼晒啊！咁東南亞，不如整幾道星馬泰俾你食下，夠唔夠地道？哇，有嘢食實好㗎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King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大風吹。今次咧，我哋煮嘅菜式好簡單。第一款咧，我哋會有青咖喱嘅巴沙魚扒啦，風師傅嘅胡椒豬肚雞湯啦，然後仲會有我哋嘅甜品椰汁菠蘿冰。開始之前都需要植入無情廣告。公仔丁丁點心，早餐想食點心，唔想揸車去酒樓等位點算好？公仔點心3分鐘幫到你，燒賣、蝦餃、腸粉同珍珠雞應有盡有，叮一叮就食得。而家各大華人超市有售，大家快啲去買啦！我私心推介咧就係呢個珍珠雞啦，有時口痕想食翻包，翻工前食都唔錯噶。今次就揀咗用 Love King 嘅巴沙魚扒，特別嘅地方就係個產品質量咧係比較穩定，而且好抵食噶。首先咧將巴沙魚扒解凍，清洗乾淨之後咧就切成魚柳。咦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唔用巴沙魚咧，有冇其他魚扒可以代替到咧？我其實咧比較揀啲肉質實啲咧，咁佢炸嘅時候咧就會好啲，咁其實就可以噶啦。就盡量唔好用啲散收收嘅魚肉咯。用鹽醃過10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用水將表面嘅鹽分輕輕沖走，用廚房紙充分印乾啲水。我想問下咧，如果咧啲水印唔足咧，會點樣㗎？如果你印唔足咧，你一間鹼粉再攞去炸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彈到周圍都係噶啦，就會整親自己可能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煮熱咗啲油啦，然後預備個巴沙魚扒，然後咧動作好簡單嘅啫，右手飲少少粉，等一等，跟住沿邊落。好，咁炸到佢一間浮晒面上咗色咧，我就可以夾起放喺呢個停油嘅地方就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炸到佢表面咧，其實一層好薄脆嘅金黃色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就擎乾佢，一間咧我哋煮完青咖喱咧，就可以將佢撈埋落青咖喱度啦。因為炸過嘅魚扒咧有一層薄脆嘅皮包住，一陣同青咖喱一齊煮嘅時候咧就冇咁易散。食嘅時候就更加有口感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燒紅隻鑊先。好啦，夠熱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油落去。我哋炒香啲洋葱同埋香茅先。炒到香茅同埋個洋葱開始軟身啦，上色啦，咁我哋可以加呢個青咖喱醬，炒香佢。要開細少少火，因為青咖喱好易燶。好，咁炒香咗咖喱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水可以加入去煮滾。開返大火，好，咁大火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茄子啊、秋葵加入去，咁輕輕攪一攪先。OK， 咁啊，依家呢刻咧，我哋加埋啲魚落去。咦，阿 King 啊，點解你咁耐都冇落到鹽嘅？哦，其實因為咧本身個魚我哋又落咗鹽啦。咁同埋我哋仲會最後會落埋魚露去校味嘅，咁其實魚露都係好鹹嘅會，咁所以我就你其實可以加鹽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已經夠味啦，咁你可以試下先。咁喺煮緊過程中咧，我哋就加埋個椰糖同埋一個魚露，咁落咗好少先，試一試味，然後再如果唔夠咧，先再加多啲啲。咁其實佢已經收咗少少水啦，咁最後我會加埋呢個椰奶，咁啊滑啲啦個咖喱。同埋會落啲芫茜碎啊，最中意啊，跟住咧就輕輕煮一煮佢，唔好較太大火，中火就可以啦。同埋咧，你記得煮嘅過程中咧，落咗魚之後就唔好太大力整嗰個咖喱，因為佢好易整爛啲魚。咁我哋都係輕輕兜住，唔好俾佢黐底啦，最主要。咁依家煮翻熱啦，咁我哋可以上碟。見你拎住包嘢，係咪又想偷雞啊？俾你發現咗添。今次咧係啊慳啲時間，我哋用風師傅嘅胡椒豬肚雞湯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留言俾我，下次拍一段片俾你睇，教你點煮。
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已經解凍咗啦，我哋直接就可以倒落個煲度。咁有雞同湯包啦，咁我先將個湯包咧倒入個煲度先。好多胡椒喎，咁咪將個雞咧放埋落去，跟住直接就可以開火，加熱之後咁就 OK 噶啦。咦，滾咯喎！咁咧滾咗之後咧，大概煲多20分鐘，記得 keep 住攪下個底，唔好俾佢黐底喎。只要煲到所有材料咧夠熱就可以噶啦。你睇下幾方便，就算喺屋企都可以食到特色菜啊！煲飯先，今次我哋繼續用呢個牛頭牌白米，係用頂級泰國茉莉香米，有自設嘅泰國廠房，仲有晒泰國商業部頒發嘅原裝泰國茉莉香米品質保證標誌，品質一定有保證啦！哇，煮出嚟嘅飯真係粒粒分明喎，又夠香。今次材料簡單，會用到太高嘅智箍菠蘿仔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將所有材料咧擺晒落個攪拌機裏邊 blend 爛就得噶啦。咁首先裏邊咧已經有磅好嘅水啦，咁然後仲有太高嘅菠蘿，我哋切咗粒噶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加入去裏邊。如果唔用菠蘿咧，仲有冇其他生果可以揀咧？其實時令生果都 OK 嘅，譬如我建議啦，可能西瓜啊呢類型比較消暑解渴啲咧，夏天就啱咯。咁就加埋啲椰汁落去啦，落埋薄荷葉喎。仲有35g 嘅糖，如果唔用砂糖，都可以用蜜糖、楓糖去代替㗎。落少少檸檬汁，然後就可以冰㗎啦。攪勻之後咧，建議可以倒入一個一格格嘅冰格，方便一陣打成沙冰。如果冇冰格嘅話咧，就可以倒入密實袋，打平咁雪1個鐘。1 hour later。好，咁依家咧，我哋將個菠蘿冰咧喺冰箱攞出嚟啦。咁你見到佢好薄，咁其實方便我哋咧可以撳拍碎佢啦，然後再放落個攪拌機度攪，變成沙冰。咁你唔使去 blend 晒嘅，你可以 blend 一半，跟住幾時再中意想飲嘅，你又再攞出嚟 blend 都得。飲完呢杯椰汁菠蘿冰就即刻爽晒。好，人齊食飯。哇！加咗啲薄荷葉，好似真係冇咁甜喎。咁煮個魚都幾入味喎。哇！個胡椒豬肚湯真係好胡椒味，好重咯〜